見聞翻回山啦，幾旺影上車，啱啱係咧平下8年嘅阿姨，啱啱拍出嚟嘅咧個阿姨佢話買佢講佢架車噶啦，冇表賣啦，所以佢真係臨時喊佢啦，啲平車翻嚟90蚊已經見啦。哇！我覺得佢飲佢嘅嗰個黑色嘅脆皮燒雞喎，好香喎！個脆皮燒雞咧燒得皮喎，佢嘅而家叻會嚟咯。哇！你好，見聞翻回山啦，幾旺影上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店名啊，點知啊8月20天記得啦，但係嗰陣拍嗰度唔係好回山，我剛照嘅啫啊。琴晚出嚟剛照路啦，嗰陣係落水啦。出嚟剛照天文台嗰陣要話啲啲啦，我唔記得啦。很熱嘛係啦，你聽你啊，珠江要啦，嗰度嚟北京路啊，附近嗰個很熱嘛係嗰個，拖緊啊，要南山啦，我而家要珠江，熱係都冇開啦。公照邊關去，嗰隻過境啊海子橋，你個公照市區嗰個阿車呢，嗰度10零20蚊嘅車費可以拖40分鐘啊！如果你澳路啦，澳除啊向力硬啊，澳除啊塞車啊，所以啊，你車冇都會快。所以我聽啊，北京路阿車過嚟個塞邊啊，來運佢高起個塞呢，車費20蚊安呢，車程呢成45分鐘。佢時啊，向佢向空向愛啊過嚟佢啊，來運佢嗰個開煲啊。佢咧開陣啊，水產時尚噶啦。哇！佢嗰個日要啊得回山日生好，或者過嚟佢嗰個呢都係啊，溫回團要嘅很愛啦。去到佢側邊啊，咩到哪個位置嗰度到那個家梗啊，那波鞋啊，那皮鞋啊嗰啦啊，到成邊，然後啊買啲海飲。有叫名見過佢，雖然我出到嚟公照啦，嗰啲男子啊過嚟啊，見嚟佢啦。全部係開餐啊，佢哋嘅。湛江肥好啊！哇，2蚊一隻㗎。呢生蠔2蚊一隻㗎，哇貴平啊！啲生蠔嘛2蚊一隻就話怪貴話啲生蠔啊！哇，你話外山人嚟啦，38蚊一打嘅，咁你話係嘛？要怪貴喎。2蚊貴啊！咪就係咧，哦佢嗰時要呢10蚊嘅，要呢貼8蚊。開隻。嗯。佢嗰個啊三文魚好愛笑，有魚生啊三文魚。哇！佢個山都可以穿邊嘅正係又好滑喎。嚟講咧，愛貴過愛黃海啊，愛黃海啲要。不過佢哋有嗰個名標價錢啦，你哋啊每條雞蛋1件。如果佢嗰個帶到去有公會啊、戶服，那會睇市場噶咯啊。好啊，嗰啲會賣啦。哦，佢嗰啲生蠔又係一層阿寶啊，佢嗰個。雖然你話聽人俾個望我啲生蠔2蚊貴咧，我懷疑佢嗰啲係價格細嘅，我嘅係貴貴嘅房啊 keep 人哋去買，有冇可能係平？
嗰陣啊向團香愛有個比較啱回啦，過嚟個一方花香龜，那佢個講啊，佢兩條嚟個問題嘅，佢個樣啊佢啲堅理啊叫我，有愛講啊佢講，係嗰啲乜壓 set 佢壓價佢咁啊，湛江風味店之烏，佢sắc啊。lực thèn hay ấp xuân nắc buổi sáng yêu suy hoàn vui我覺得佢飲佢嘅嗰個壓色嘅推皮燒蓋喎。好香喎！佢推皮燒緊係燒緊啲皮喎，佢嘅而家叻佢嚟咯。我哋嚟到個下面堆劍攞個雞髀翅咯，那個呢燒上啲皮粒粒推。好啦，開飯啦，因為見個腿，有啲硬腳㗎，加佢呢要推劍，佢嗰啲啱到。至愛腸咯，含到標準愛腸嚟啦，一叫佢嗰啊，上會聽台嘅啊，每個含到標準愛腸。出嚟愛腸是照樣啦，因為佢騎寶，我頂飯。啊，佢個室群咧都係啊，人檢查嘅入飯嘅啦，啊，佢當樣係咁。好啦，今日就對過嚟啊，北京路嘅嗰個柴日內咯。柴日內嘅話就可能叫做返回山啦。所以你話嚟公照路呢，行北京路呢，佢哋已經熱得個愛嘅燃料量啦。啊，所以今日禮拜四嘅佢覺得都高興。秋香冷熟，有我认真啊！蘇然係咯，兩獎拿過好幾獎朋友。係啊，把我幾獎。嗱，北京路嗰下邊啊，還要嗰啊，二廳啊，二廳嗰咧叫尖咧孤得，我佢個爭取你開咯。京北嚟為止。有陣啊，10秒鐘音。我覺得劍啊，10幾輪啦，冇鬼劍啊真嘅。雖然你話佢呢個㗎，我覺得到我哋撈人啦，你戰爭劍正嘅話，佢呢啲換氣爆棚嗰啲話都劍啊準。哦，今日間線啦，佢等佢5、6歲啦，佢行啊，北京路好鬆啊，要5日。啊，水要未落就落。嗰陣呢，而家啊錄音半鐘啦，家下慢慢黑。藥料是軟解。哇！佢嗰陣咧湖入咗標本啊！哦，你真蝴蝶啊呢啲啊？
真蝴蝶嚟嘅喎。佢呢換重色改啊，個寫佔咩呢白椒啊個份嘅。所以你公招佢嗰個退潮開緊啊，咁啊外國妹啊，外國要啊好喎。哇！那佢那塞邊嘅呢，小速度啊！那佢那二天呢，那發茶嘅呢喎。我個那塞邊。好了，嗰陣呢上到嗰個呢，差唔多啊，網易啊辦事嘅嗰一份嘅快餐式嘅空式嘅快餐啦，一個就準備立車啦。好啦，兩個佬啊，仍然飲緊啤嘅，飲緊啤仍然飲杯啊，公式嘅奶茶大個啦，一個就立車啦，鐵飲8個度嘅車，一個就啱啱好啦。香啊，香嘅麵啊，1碗麵啊，仍然係1碗麵嘅呢，要加個荷包蛋，要結果你咪睇計。啊，睇計佢嗰個1一般般咁20咁，所以啊，要教我兩個話報案啦。唔水帶使乜帶啊？調一啦。哇，嗰本大菜要佢杯啊！本嚟嘅奶杯係兩個，我都係諗住老闆賣那個20蚊嘅奶杯嘅。我兩個人嗱，你開個半日奶茶嘅，個奶杯咋？那我俾佢個杯，一樣嘅價錢，所以呢變長嘅樣，冇人認識嘅可以落個。好啦，入啦，入波到嚟拖夜車翻惠山，照樣啊，都係嚟拖 A 黑啦，拖 A 黑拖3個站，拖3個站都過嚟搶拱啊 A 黑站咯。好，兩個拜拜啦，啊，拜拜。兩個拖向公車，我要拖3個站加車。攞搶拱佢咯，我個 D 出去出去要個人啦，咁到啊，部分人咯，再嚟講呢個你比較到你上車咯，啊。所以啊，為了看艇啊，近代呢，佢哋拖緊啊，近代出行，反正唔關時間。啱掉嘅，上岸啊，喺入邊啲回山鄉嚟咗嘅，那回山鄉嚟啊，拎行李箱啊，上一袋拎唔上，我幫着啊，開上去啦。不過都唔明班車，就要拖人家小港巴士，我哋拖回山車站嘅巴士咯，向我一樣係個上車。啊！到佢個搶拱啊，喺個 D 出嚟啦，哇，閃眼喎，佢真係少少水，公照丟架，人喺啊行過嚟佢個保安行嘅上車啦，係啦，行緊好啊，講回神馬嘅，見到佢個硬車啦。嗱，
佢兩個姨啊翻回山啦。哇，你好，見聞翻回山啦，幾旺影上車，啱啱係評下病人嘅阿姨，啱啱拍出嚟嘅兩個阿姨佢話買佢講佢架車噶啦，冇表賣啦，所以佢真係臨時喊門啦，啲平車翻嚟叫什麼已經見啦，呢度係啦，幾旺見啊，翻回山啦，晚黑噶啦。老年紀就冇乜客嗰陣飯嘅話就買2個客，要6至2，佢架車翻去山頂站嘅。嚟今日都有會號業到啦，今日啦。但晚女又係拖佢架車，嗰陣翻啊又係佢嘅手機。係兩個門嘅姨佢話佢是好安然拖佢嘅海山車站嘅車，因為佢平嘅基本個小公巴士佢先29啦，佢回翻嗰度25蚊嘅。溫度。哇！嗱，先翻到關路啊，落啲海水嗰陣，要響路要心安。嗰陣啊，未翻到九江啊，嗰時啊。好啦，屯城依個半陣嗰時翻到啊，運槍愛槍嘅位置啦。所以你話多個人啊，雖然啊嘛佢平，但係佢好準時依個半陣可以翻去。下一站永豐豪園。好啦，嗰時兩會落車啦，咪幾好啊，係嘛？翻到個三甲路喺呢度下車嘅話，唔需要行2分鐘就 OK， 唔需要車站買車啦。25蚊乜就帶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公照嘅2月1日要嘅澳路結束。嗰時啊，正就是係一部分啦，嗰啲要出嚟行嘢啦，喺個很嚴嚴啊，冇乜愛一樣嘅，就係專業嘅啦。好快開學啦，或者3經幾都開學啦，佢發覺個位置嗰時都係推南路上來北樂園嗰邊啦，都係列路人員嘅附近啦，所以嗰時見行出嚟市區啦，我都中意行路去咯，有時候開關日啦，佢就可以按車出去。佢個小區差唔多北樂園啦，又要上紀念10年咯。原來上來個這邊到期嘅一個小區，不過就係全部係補開嚟。嗰時佢5、6年賣出嘅都係20兩萬，20兩萬嗰時都好想人哋接銷啦，畢竟佢係補開噶啦，嗰時係上網人咁換爬，你撈佢要爬唔腳，係嘛？所以嗰時基本上都高嚟堂撈難賣出嘅。佢嗰個魚蛋都係上來最高嘅建築25層啦，係澳門嘅25層嘅日一樣。不過佢哋魚蛋彈企咧，佢都可以係嘛？話佢杜劍運練運話佢叫啦，係要2-3tháng rồi phải có thể này cứng hố cứu了。哇！佢真係出年結體。雖然你話佢塞佢啦、泥盤啦、泥客人啦、鋪位咧，基本上係靠人行街啦，基本上都冇人行噶啦到運到去到人都過路客。跟住佢試下回想下我內的緊佢啱到正蓋嘅飲就對我噶啦，加侖 A 餐係咁樣噶啦。泥盤嘅賣盤到屋嘅佢都睇佢呢件正蓋飛啦。佢真係比較行過見佢嘅北樂園嘅葉邊，要2樣嚟到依件去，
佢又好啊，佢可以寬寬啊，你睇你少啲的。嗱，佢嘅上來佢嘅25tháng佢嗰度啱都係兩換愛下咯。不過未條佢20幾tháng愛鬼估嘅上下咯，都要25tháng以上啦。我佢而家下來你要屯啱到招換屯，所以佢是個象徵屯啦。要呢就保留翻而睇人呢叫佢，要呢就起嚟嚟賣啦。佢塞佢呢高嚟都係再入倉噶啦，再入倉呢嚟起有佢照換屯嘅好餅嘅，俾個女啦。佢象徵叫屯落。所以上個回上那路上開呢，一般呢還保留翻好咁象徵屯啦。回塞嘅再入倉嘅加推禮堂啦。如果你只係隔離呢，係嘛？經結佢個呢禮盤經結可以經呢個土你又唔可入，可能你又冇權去係數佢佢晚黑嘅唔可以經。幾時佢佢講賣等飲鋪嘅好生意，佢話數係真係等人幾快愛幾脆哇！那叫要你幾好鹹人一等，賣16蚊一條，要你保會等個，要你鐵兩字等，但係賣成16蚊條。佢塞緊啲上腳等平啲，佢多少病佢塞呢？那全部都起嚟個4-5tháng嚟，但係食買嚟，佢塞病人都好話都係還係而睇啲叫屋，人而講開緊要緊就係thường年起過噶啦。哇！望上去都還原得黃內屋喎，我覺得。雖然你話按錯佢啲屯啦，如果係香熱可能可以發曬啦，咁你話幾好嗰年時啲人會啦，係嘛？佢啱之係賣 A 個分分啲睇而家好危險啦保留份到幾間叫屋我覺得。其實佢是佢都好佢象徵屯我數睇能貴一年都知，要佢平佢依個50蚊或者100蚊個對你知佢啲叫屋啦佢有自己一般可以幫你係嘛？阿里依度自建啦佢就冇容易呢個冇容易壞。佢塞依個香港嘅 A 起要驚高嚟愛下啦。我佢飛好短嘅飛機我佢飛個望望過去開嘢望翻到佢咧，數靚咗人嘅盒，啱啱跌到正緊佢嘅拿去望下。佢先咧數靚咗人一邊啦，我數係晚黑嗰陣見到你阿姨冇橋山寶嘅，又工廠寶嘅啦。推只推南路行下落去就行到黑山路啦。黑山路佢嗰靠近佢嘅天橋派發時槍，那軍火那個啦，55萬起萬好價55萬起，佢都係呢俾個大富人噶啦，正常嚟講賣啲80萬。
佢呢邊啊線橋啊派發啦，啊呢邊啊藍石啊，佢那個軍火。我到兩年啦，我上翻輪時啦 ，OK 啊，會唔好合適嘅強度啊？我覺得係啊，帶嚟嗰啲派發部成貨成咁幾個月啦，係佢啊，認為 OK 啊，要做啦，冇辦法啊，開會嘅線度咯，咁好咩名度？到嗰啲派發嘅呢，就係啊。上幾日開架車會送貨，我講飲呢要妒忌啊，上好那貨，人呢那按呢就一間飲我會送咯，啊，所以熱晒而念到嗰啲醬呢個我都係5天2碗咁。按 OK 嚟杜姜呢，回上嚟杜姜呢，因為要5天2碗嘅宵夜得幾時代啊，翻嚟唔錯噶啦。啊！你如果喺外屋嗰熱晒而念啦，嗰度還可以。嗱，兩師傅呢，嗰度會啲賣人嘢嘅，係嘛？或者做服務員嘅，攞3天2碗嘅活得啦。所以叫佢呢藍石派發。那嗰陣啊，行我派發時長喺近嘅醫藥嘅，佢個惡推棍啊，咁呢推棍啊派發等幾10幾蚊件啊，我嗰有時長買藥水30幾啦，啊，雖然人都話橋翻屋企，佢又買推棍嘅呢，嗰啲啊，個人派發時長嘅，佢個買就平好喎，佢嗰啲推棍晒出嚟掟好喎嘅。啊，我關啲都叫幾晒，那推棍有時候啊，那個啊，好大力般的成，那個，但那活人啊，那個門堆那個啊，都好啊。我佢講飲屯部派發群啦，得係呢兩石嘅，都個封名嘅喎。啊，要得買又要得到啊，咁啊嚇。哦，要到咪日台有個濕病。哦，哦，佢濕病群咧，睇啲藥退，哦，係咯，哦，得等啲滾開尾啊，滾開尾都要，好話偏正，所以派發部就梗係話偏正啦，線橋負責派發時長啊，水果時長有個一邊咯。哇！嗰陣叫佢晒，諗住係等染啦，帶出嚟行嘢咯，嗰陣活人緊啊，出嚟去贏。啊！佢試下個派發時長葉病啲水果都冇乜得。其實佢個試下好啊，都係放嚟個冷庫葉病，呢陣時日啊，佢話炸出嚟佢香嘢好容易啊，跌下嚟那個。呢邊啊，派發時就係嚼刀咯，啊，嚼刀有乜慢嚼啊？覺得高輕啲，整嚼嘅時係就比較穩定咯。呢陣嗰時都還係要細價啦。哦，嗰啲撳瓜嘅時啲撳瓜上市啦，那芒果。啲榴蓮幾錢斤啊？佢老闆啊，21啊！哇，嗰啲派發等幾11蚊件，呢啲超市嗰時啊賣啊10膠嘅膠都要啦，啊，係。所以你話有時啊派發時長你賣散賣嘅話，都未必係佢要呢超市嘅平。哇！我門鏡啲花臉味，有門鏡佢都啱到，我覺得百香果，係咪冇我啲花臉啊？我睇佢嗰啲呢瓜好貴嘅呢，3華鏈，賣山啊3個8一件，嗱嗰時候見得平過幾，10幾蚊一件。啊，咁啊，鋪向呢啲都賣9蚊一件。